同埋佢真係做到皮脆，佢都做到好脆，好好食，好清甜嘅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陳師奶嘅 channel。今日同大家嚟到珠海南屏1號黃鴿食乳鴿，我哋入去睇下先。1號黃鴿位於珠海香洲區南屏鎮碧灣大酒店嘅附近。佢喺美團入邊咧都有唔同嘅套餐㗎，咁大家都可以睇下啦，啱唔啱自己嘅口味。而我同陳生呢得2個人，最後決定就唔食套餐，散嗌，最後咧買佢哋嘅代金券嘅。入到去坐低咗，覺得都幾光猛乾淨。我哋咧嗌咗個咧炸乳鴿，招牌炸乳鴿。而家咧就試下個鴿先，我試下咩都唔掂，試下先。佢呢個鴿咧就細隻啫，但係咧都厚肉嘅喎，同埋佢真係做到皮脆肉嫩，入邊咧仲有好多汁㗎，好食。咁咧，我又試下點少少佢呢個辣粉。佢呢個辣粉咧雖然咧有少少辣，但係咧好香。因為咧本身呢個鴿咧就咁炸啊嘛，加埋呢個辣粉咧就更加惹味。但係你唔點咧都好 OK。好食。唔知咧有冇朋友仔係會食鴿頭嘅咧？如果有嘅，喺留言讚好話俾我聽。哇！呢個佢都做到好脆，好好食啊！個頸嗰個皮咧係脆㗎。呢間咧係我自己睇食評啊嗰啲咧自己揾嚟嘅。咁咧頭先同陳生嚟到嘅時候咧就好靜啦，一張台都冇人坐喎。我本身咧都驚咧會唔會伏味濃㗎。咁嗱，而家食咗個乳鴿咧，我覺得好好食，同埋咧，可能我係早嚟啊，我6點就嚟到啦，可能啲人都未嚟到，而家就開始已經有幾台客，咁我都相信咧，呢間嘢都應該唔錯嘅。生咧就本身好中意食麵，所以咧佢就嗌咗呢個咧撈麵。佢呢個撈麵咧就應該係一啲嘅葱油撈啦，加少少豉油啊、醬油嗰啲咁樣，我撈勻佢先，試下先。好嘅。我哋咧嗌咗個咧土茯苓嘅鴿湯啊，而家咧就滾多一陣間咧就飲得啦。個鴿湯咧就煲好啦，可以飲啦。俾大家睇下先，有土茯苓啦。哇！佢原來咧，佢愛嚟咧熬湯嘅乳鴿咧係大隻啲嘅喎。等我滗少少湯試下先。好啦，個湯滗咗出嚟啦，好熱辣啦，仲出緊煙啊！等我試下先。佢呢個咧就唔似一般嗰啲咧老火湯嗰啲啊，佢應該係可能係嚟到咧再滾一下咁樣啦。佢呢個就似係滾湯，就唔似老火，好清甜嘅，真係好清啊！冇乜油脂嘅，因為佢就係土茯苓同埋個鴿變咗咧油脂唔多，好好飲啊！越飲越好味，好清甜啊！咁跟湯入邊咧都有鴿㗎，呢啲應該咧唔係細鴿嚟，係大嘅鴿嚟嘅，試下先。好食啊！好好食啊！煲湯個鴿咯，咬落去咧個肉質咧似食雞啊鴨嗰啲咁樣。好食啊！
如果俾我揀咧，我中意食呢個煲湯嘅鴿個質地多過咧嗰啲妙齡鴿。同埋呢個咧，佢個肉質好好味，好濃味。煲完之後入邊咧好多汁添嘅。好好味啊！好食。我哋仲叫咗個乳鴿煲仔飯。咁呢個餃飯咧，頭先店員咧就話嗌我再焗多佢2分鐘嘅，而家焗完2分鐘啊，試下個飯先。好香啊個煲仔飯。佢個飯咧啱啱好，粒粒分明嘅。不過佢個夾肉咧就碎咗少少，我試下個夾薄先。佢呢個又好香口喎，因為佢係有啲豆豉有時有醃過，然後再去煮一個飯。好食啊！食完個乳鴿嘅煲仔飯，然後再飲翻啖湯，好正。好啦，我哋咧嗌多咗個陳皮鴿、陳皮乳鴿，試下先。佢呢個咧係九製陳皮嗰隻啊，即係甜甜地嘅陳皮。佢切下咧，將隻乳鴿炸完啦，然之後咧再滲啲陳皮嘅粉上去，好食，好好食。一樣係好 juicy 㗎。如果咧係中意食乳鴿嘅朋友仔啦，又唔想話咁遠去到中山石去食嘅話咧，不妨咧可以喺珠海試下呢間1號鴿喎，值得嚟試下㗎。頭先咧就喺倫地咧嗌咗個嘢飲啊，呢個又係咧季節限定嘅黃皮，呢個係海鹽黃皮檸檬茶，好好味啊！所以咧特登咧拍低話俾大家聽，趁呢段時間，如果你哋返內地啊，有機會咧嗌到嘅咧，記得嗌過嚟飲，好好飲。咁咩嘅乳鴿咧，我就試咗紅燒乳鴿啦，同埋陳皮乳鴿。佢個紅燒乳鴿咧就食翻佢嘅原味，香脆肉嫩嘅。而呢個陳皮乳鴿咧就多咗個甜味。如果本身唔係話太中意食甜味嘅人咧，就可能會爭啲啦。但係其實佢個陳皮味都好香㗎。咁其他味道嘅乳鴿呢個我哋今日都未試到啊。咁如果有朋友嚟過呢一間食過乳鴿嘅，又或者知道邊一隻係好食嘅，喺下邊留言評論區話俾我聽啦。今日介紹係咁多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嘅介紹啦。我哋2個人食咗231蚊。臨走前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拜拜。